你自己屋企有一個細嘅花園仔，其實都超好用嘅。嗱，好似呢一間喺花園行上嚟，自己屋企有一個私家花園。嗱，呢個私家花園有80零方，旁邊呢度咧留咗嚿菜地，然後可以種菜嘅。中間嘅呢邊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整咗硬化噶啦。到時嘅話咧喺我呢度整翻個涼亭都好好用嘅。嗱，旁邊花園嘅位置咧啲樹雖然高咗啲，但係好遮陰，又唔影響採光。我哋入去睇一睇間屋入邊嘅佈局。間屋嘅話咧就係123方嘅超大3房。嗱，入到嚟嘅話咧，呢個陽台其實嘅話你到時嘅話都可以全部封翻玻璃佢。然後嘅話咧呢啲推拉門到時唔要嘅情況下嘅話咧，成個廳褪出去，呢個廳就超大噶啦。嗱，客廳依家目前嚟講都有4米幾嘅開間，都好闊落嘅。同飯廳呢邊嘅話咧錯分開之後，嗱，你睇下。整翻個咁大嘅圓台，其實嘅話咧都綽綽有餘嘅。嗱，旁邊嘅話咧，依家暫時整咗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度嘅話咧係1樓嘅大門，出去嘅話咧就係電梯間嘅啦。嗰個門依家都好少用嘅。嗱，旁邊嘅話咧就有2間房。呢2間房雖然係1樓，但係採光都唔差嘅。嗱，呢個套房嘅話咧，到時呢個衛生間都可以用埋佢，然後嘅話咧做翻間翻主人房嘅衛生間都超掂水嘅。旁邊呢間房嘅話咧就細咗啲，但係嘅話咧對住花園嘅位置採光都唔差嘅。嗱，廚房呢度咧，到時你間翻個門佢，整翻個趟門就唔係開放式噶啦。到時你將公共嘅衛生間你整喺呢個位置，然後嘅咧可以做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去用嘅。旁邊行翻出嚟就係洗衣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度洗衣服，然後上邊晾衣服，每一個動區都做得好靚仔。行出嚟嘅話咧，就自己側邊嘅呢個花園。嗱，隔離嘅話咧就係人哋嘅花園嘅，人哋全部整晒硬化，整埋咁嘅盆栽，種埋咁嘅盆栽都超掂水。嗱，好似依家自己屋企有一個私家花園嘅房，依家新嘅樓咧就冇噶啦，只有以前嘅樓先有。然後嘅話咧，好似咁樣帶花園嘅房真係超好用嘅。